求下你哋唔好殺佢啊！求下你哋唔好殺佢啦！一個咁靚嘅女仔，殺咗佢真係可惜啊！我而家俾個機會你，喺10秒鐘之內，如果你可以走出我飛鏢嘅範圍，就算你好彩執翻條命。阿春，點樣啊？趁我仲未改變主意之前，好快啲走啦！阿春，你走啦，你快啲走啦！應小姐，你唔使理我噶，你快啲走啦，快啲啦！你哋攞人命嚟開玩笑，簡直唔係人嚟嘅。